佢話瞓唔着啊，好驚啊咁樣。佢話瞓唔着，又好驚啊！咁我哋又見到佢心跳好快咁樣，咁你哋會點幫佢咧？我哋諗下嘢先，你哋會點幫佢咧？平時會點幫佢㗎？求其答下啦。肌肉鬆弛法好快喎，即係有啲即刻俾啲治療行動佢。好，咁啊有啲治療啱嘅，咁啊當然我哋亦都可能會揾醫生啦。咁但係其實我哋最重要咧，其實係要做翻個 nursing process 㗎嘛，係咪？咁我哋呢個 nursing process 咧喺我哋第一個單元裏邊講咗嘅，咁跟住我即刻咧就行過去第七版啦。咁第七版咧就唔係我哋係呢個喺度。咁我停留喺嗰啲位置咧，咁你梗係要即係注意少少啦，並不是貼士啦，當然係咪？注意少少嘅啫嚇，不是貼士。好啦，咁我哋咧，咁啊喺護理過程裏邊，咁我哋有唔同嘅步驟啦，嚇，咁啊一步一步咁做啦，嚇，咁啊首先嘅係評估啦、診斷啦，跟住計劃啦，計劃即係設為一個目標啦，係咪？咁呢個目標梗係因應翻病人嘅能力啊，佢嘅需要啊嚟設定㗎啦，係咪？好啦，咁跟住計劃完之後，咁啊梗係要執行啦。咁執行完之後，梗係要做一個評價啦，係咪？係啦。好啦，咁所以咧，其實咧，某程度上咧，我哋護士，即係尤其是精神科啊，即係我一路都覺得我哋唔係做一個簡單嘅護士仔，係做一個偵探仔。OK，係一個護士偵探。我哋有呢個角色嘅，其實精神科，因為你唔知個病人講啲嘢有幾真幾假嘅，係咪？同埋佢講嘅嘢，某程度上咧，佢都唔知自己講嘅係咪佢係全面嘅意思，又或者會唔會有啲因為佢嗰個精神病影響，講咗啲錯誤嘅信息俾你聽，都唔奇，得唔得？咁所以我哋有個好似一個偵探咁樣啦，去抽絲剝繭，了解下究竟佢所講嘅嘢，佢所做嘅嘢，個背後係咩原因啊？會咁樣咧咁樣。OK，咁所以咧，我哋其實某程度上都似一個偵探㗎嚇。好啦，咁啊，我哋揾出嘅核心問題。而好多時病人嘅核心問題咧，並不是佢自己知道嘅。如果你知道佢核心問題，兼且又肯去解決嘅話咧，可能唔喺我哋病房出現㗎啦。就好多時你都唔知自己問題喺邊度，咁所以我哋咪要好似偵探咁去幫佢去了解呢件事咯。OK，好啦，咁樣咧，所以咧，我哋咧喺呢個護理過程裏邊咧，要清楚個定義係咩啦。咁所以你睇清楚呢個第七、第八版啦，呢啲定義上嘅嘢啊，要知多少少啦。OK，咁好似呢個阿黃月娥呢位作者咁講啦嚇，護理過程咧係一個有秩序嘅思維嚟嘅嚇，咁啊一層一層嘅，咁所以咧你哋都可能會有人會問你啊，究竟護理過程係咩咧咁樣？咁一層一層噶嘛，梗有層次啦，一二三四五個 step 咁樣做落去啦，係咪？咁調轉咗梗係錯㗎啦，係咪 ？OK，咁你記住咯噃嚇。咁啊，又或者啦，護理過程呢一個咁嘅過程，好似個 GPS 咁樣導航咁樣引導我哋去點樣去幫個病人啦，啊做啲乜嘢幫個病人咁樣個路線圖啊，或者導航系統咁樣啦嚇。總之導航我哋街住我哋去做嘢，去幫病人去揾出佢個問題。OK，咁另外咧呢個咁嘅護理過程咧，其實都係一個 client centre 嘅，係咪？以病人為中心。咁咩為之病人為中心咧？即係我哋其實要睇翻佢爆晒個數 spiritual 各方面嘅問題 ，OK 去評估先至去幫佢嘅。而我哋嗰個計劃書啊，好咩都 nursing care plan， 其實係要跟翻病人嘅需要噶嘛。所以某程度上，我哋同病人嘅關係咧，就唔係話一個專業人士提供個專業輔導俾佢咁簡單，係一個專業人士同個病人之間一個 partnership 嘅關係，咁所以就一個 patient centre 嘅關係啦。咁呢度喺第二版都有講過噶啦。OK， 好啦，咁舉個例子啦。咁如果我哋用護理過程咁去評估一個病人自殺風險，我哋評估病人嘅自殺風險，咁我哋會評估啲乜嘢咧？咁樣
咁當然除咗病人自己主觀嘅一啲資料之外咧，即係佢自己講嘢之外咧，咁我哋都會客觀去睇下佢究竟有冇啲其他嘅一啲蛛絲馬跡，都係睇到佢嗰個自殺嗰個情況嘅。咁啊自殺，所以都要留意下嘅話。OK，咁呢啲蛛絲馬跡包括啲咩咧？其實我哋成日都講噶啦，個病人唔舒服，好多時一開始梗係食唔安、瞓唔着咁嘅，係咪？跟住慢慢就行唔安、坐唔落咁樣啦嚇，即係慢慢越嚟越差。咁初初食得唔好、瞓得唔好，咁呢啲咧就好多時啲病人都係有問題嘅時候咧，或者初初有問題嘅時候咧，會出現嘅一啲情況嚟嘅。OK， 好啦，咁當然啦，護理過程嘅目標咧，即係主要嘅目標都係確保我哋嘅提供嘅服務質素啦。同埋係提供一個個人化嘅一個護理啦。希望可以令到個病人咧達至一個最健康嘅狀態。好啦，跟住咧一跳去第62節。因為我唔係講書，咁所以咧我就喺某啲重點嘅地方停一停。希望大家會即係因為得個一兩個鐘頭咁樣。希望大家咧就會容易啲理解到啦，好嘛？即係你唔好預我做一字去講，雖然唔必須。好啦，咁再講多次啦。咁所以咧喺一個護理嘅過程裏邊咧，其實呢5部曲咧係必須要記住啦嚇。基本上你入行到你退休都一定要做呢樣嘢㗎啦，係咪？咁assessment 啊、diagnose 啊、nursing diagnose 啊、planning 啊、implementation 同埋 duration 啦。OK， 咁呢樣嘢都係呢5個步驟循環不息嘅。OK， 咁亦都可以咁講啦，佢一個 dynamic 嘅持續嘅過程嚟嘅。OK， 咁佢即係意思咩為之 dynamic咧？其實你同個病人有互動嘅，即係你唔係話設計咗之後咧就永遠行呢個 plan 㗎嘛。去到某個情況做咗啲嘢之後，你 implement 咗啲嘢之後，發覺咦評價嘅時候唔係幾掂喎，咁你咪翻轉頭，所以一個互動嘅情況嚟嘅。OK， 得啦。好啦，舉個例子啦，有個30歲嘅病人叫阿玲咁樣啦嚇，咁佢因為焦慮症入院，咁我哋會做啲咩啊？首先係評估啦，跟住收集一啲主觀嘅資料啦，即係佢講啲乜嘢。我成日講 sign and symptom 啊嘛，係 sign 即係一個你睇到嘅嘢啦，你外邊睇嘅症狀個徵兆 ，symptom 就個狀，佢自己個狀況佢講出嚟，咁佢就係狀啦。症狀嘅兩個字係咩意思嘅 ？OK， 咁所以徵即係個徵，即係表面個表徵咧，就係外邊睇到嘅嘢，即係客觀嘅嘢。狀咧就佢講嘅嘢，即係主觀嘅嘢。OK， 得。好啦，咁佢講啲咩咧？例如佢話：我成日都覺得好驚啊，瞓唔到啊咁樣啦嚇。咁呢個就係一個主觀嘅一個描述啦，俾啲主觀嘅資料你啦，得。即係佢個症狀裏嘅狀啦嚇，先同啦嚇。好啦，另外咧就係客觀嘅資料。咁佢如果佢成日都焦慮，咁你斷估有啲咩身體方面有咩表徵俾你睇到啊？有啲咩數目字俾你睇到？你唔知道佢檢查嘅時候，有冇啲咩表徵俾你睇到？可以量化到嘅。咁例如係咩啊？佢緊張啊嘛，係咪焦慮啊嘛？咁梗係血壓上升啊，心跳加快之類啦。咁例如血壓升到180，去到下就100咁樣啦嚇。好啦，咁跟住我哋做 nursing diagnose，咁梗係根據呢個護理嘅一個 nursing diagnose 嘅標準去做啦嚇。當佢診斷咗之後，就當佢係焦慮啦嚇。之後嘅制定計劃啦，咁好似頭先同學仔話齋俾個深呼吸嘅治療佢咁樣係啦。咁呢個一個其中一個護理計劃啦，要做嘅嘢啦。執行計劃就要同佢一齊去練習嘅，我哋一齊做嘅。一個好似個 partner 咁去做嘅，唔係話你叫佢做乜做乜，係同佢一齊去合作partnership 咁做嘅。咁跟住梗係要做翻個評價啦。所以咧評價同評估咧
你查字典可能 evaluation 都係評估咁嘅意思，但係其實咧護理學嚟講就係評價啦。OK， 好，咁應該冇問題咯。好啦，跟住好答我，即刻答 A、B、C、D 咩？A、B 定 C 定 D 啊？A 舉手 ，A 嘅舉手，好 B 嘅舉手 ，C 嘅舉手，有少少賴嘢啊 ，D 嘅舉手，大部分人都 OK 嘅，OK，唔好影相喎，因為我俾你嘅，放心啊，呢個包我俾你，我俾你啊，俾咗你㗎啦，你喺OLE 攞到嘅 ，OK， 冇問題嘅，放心。好啦，咁樣 D 嘅啱啦，頭先講咗咁多次係咪？啊，梗係做一個評估先啦，跟住診斷啦、計劃啦、執行啦，然之後評價。咁其實當然每一個詞語前面都可以加個護理兩個字嘅。咁點解我特登擺呢個字喺度護理診斷咧？咁樣，因為nursing diagnosis嘛。OK， 就係咁意思。OK， 好，咁冇乜問題咯噃。我哋下一課搞掂未先？啲課搞掂第一單元搞掂咗。咁第二單元一陣間會問下呢啲咁嘅問題，冇乜所謂㗎，冇乜所謂，唔使咁急，唔使咁擔心，好容易啫，唔使擔心。總之你叫我停留，邊度停留得耐咧？咁啊，我覺得重要嘅嘢咯，係咪？我覺得重要 ，OK 啦。好，第二單元係講咩啊？健康評估導論，我呢個都幾緊要。好啦，咁我哋就舉個例子啦嚇，喂，即係講翻少少實際啲咁嘅情況。咁如果有個伯，阿陳伯好、古伯好、咩伯都好啦，就話頭痛，咁啊，我哋咧就要用一啲咩方式去評估？我哋通常會點樣評估佢嘅？嗰個人話頭痛喎，咁我哋會有啲咩評估啊？我頭痛啊！係生先同 BP pulse 咁樣，咁我哋即刻跳去 score， 呢個嘅呢個照啲。好，咁啊，如果個病人講頭痛咧，我哋其實可以用一個焦點性嘅健康評估，即係話咩咧？就除咗頭先所講嘅一啲基本嘅一啲檢查之外咧，咁我哋唔需要話即係由頭到腳咁去做一次檢查嘅，好多時啊，我哋可以集中去睇下個頭有咩問題先 ，OK？咁啊，可能香港人好多時都有啲壓力啊、成日咁樣啦，OT 啊，搞到周身唔舒服咁樣啦嚇。咁但係咧，我哋用呢一個焦點性嘅評估，就可以慳翻好多時間嘅啊。OK，咁當然啦，其實都有好多其他嘅評估方法嘅。咁啊，我而家講緊呢個即係頭痛醫頭咁個焦點性評估啦。好啦，咁呢個所謂嘅焦點性評估咧，就集中 problem oriented 咁樣去處理
咁當然啦，即係呢個係其中一個我哋所講嘅一個評估嘅手段啦嚇。咁但係好多時病人佢有啲狀況出現，例如頭痛啊、頸痛啊，咁我哋都可以用呢個方法嘅。OK，呢個係其中一個方法啦。好，咁啊跟住好啦，問題啦。咁啊，如果病人話頸痛，咁我哋應該做啲咩？即係如果呢幾個選擇咁樣嘅 B 啦，一個焦點性嘅評估啦嚇。咁點解唔係全身？一來太花時間啦，二來個病人喺病房啊嘛，係咪？咁佢唔會無啦啦跌斷條頸，我哋覺得我都有機會。咁即係好少係嘛？即係你日日見到佢咁，你唔會次次見到佢都做一個全身嘅檢查㗎嘛？除非突然之間發生咗啲咩事啫。咁所以好多時冇乜特別嘅情況之下，我哋都係呢個焦點性嘅評估去處理個病人啦，係咪？係咪？咁當然，除非有啲咩特別事情發生咗，或者你懷疑佢有啲咩出個事做嗰啲咩，咁你就到時再轉啦。咁一般嚟講，因為我哋跟個病人跟得足嘅話，咁好多時都係有啲咩變化，就係焦點性咁去處理佢。OK，咁所以就問下佢條頸咩事咁樣，咁都 OK 嘅。我當然就唔會俾止痛藥得咁快，係咪？問佢食咗啲乜嘢咁啊？一定問題，求其擺啲喺度啫。OK， 好咁啊，跟住好啦，繼續去到第16，係咪 PQRS 方法。好啦，咁跟住咧，另外就有關呢個病人嘅歷史啊、健康狀況嘅一啲檢查咁樣啦嚇。咁我哋好多時咧都會有一個叫做用呢個 PQRST 嘅一個 framework 一個框架去問佢噶嘛，係咪？好，咁我哋都有啲方法㗎啦。咁啊 PQRST 咪問啦嚇。咁 P 係咩嚟嘅咧？有人答我啦，不如 P 咁啊，計有冇啲咩東西 provoke 佢啦嚇？即係佢發爛渣發惡咁，每日喺廁所俾人 provoke 佢講咗兩句粗口，罵佢啱啱富貴咁樣，跟住出翻嚟咁就對住你好敏啊咁樣，佢又唔敢對住個人，我就係對住我哋，因為護士啊，我哋個個小奇咁啊，好似好人咁，咪蝦我哋啦，係咪？唔係講笑，唔係蝦我哋，即係佢想揾人幫手，所以即係埋嚟我哋嗰度，但係咧控制唔到情緒。OK， 好啦，咁啊 P 啦，咁冇人抱佢啦。Q 個 quality 即係例如如果講痛啦，佢話有啲痛喎，咁個 quality 方面咁你點問法啊？咁個痛法係點樣啦？係咪啊？即係例如痛咁樣計，個痛法係點樣啦？係尖鋭嘅痛啊，燒咁痛啊，定係點樣咧？定鈍痛咧？咁樣呢咪 quality 咯，係咪？好啦，跟住 R 係乜嘢啊？region 啊嘛，係咪？即係邊一度？你身體裏邊身體咁多個地方，邊一忽講得粗俗啲？邊一忽邊一忽唔舒服？痛喺邊度痛啊？你個頭左邊、右邊、前邊、後邊都有唔同嘅喎，即係頭痛大家都應該知哦。咁偏頭痛咁咪側邊啦，係咪？咁有啲原來寒底嗰啲人頭痛係點痛法㗎？好似個框咁樣喺後邊框住，得唔得？所以咧唔同痛法咧位置唔同咧，就表示唔同嘅情況嘅。OK， 好啦，跟住就 severity， 喂有幾嚴重先？哇，痛到想嘔啊！定係少少痛啦，即係搞到我瞓得唔係幾好咁咯，得唔得？定係痛到個頭痛到哇，望啲燈都覺得好殘眼好辛苦咁樣，真係有人痛到嘔咁，嗰啲比較嚴重嘅。
真係痛到暈啊，痛到嘔。用一個 severity 啦，然之後最後梗係嗰個 T 啦 ，T 係咩啊 ？timing 咩時候痛先？啊，見完老細俾佢孖咗一輪，跟住就痛啦，頭都痛埋。或者有個人講嘢好大聲嘅，就痛啦，係嘛？即係咧，好似邊個《西遊記》咁，嗰個念經嗰個叫邊個？取西經嗰個念經咁，跟住孫悟空頭痛啦，係嘛？即係你俾老婆成日磨得多頭痛啦，或者你關注個老公隨便巴閉好惡咁樣，老婆都頭痛。咁啊，咩時候啦？呢個 timing 啦 ，OK？ 好，咁跟住咯噃，應該都 PQRST 應該都冇問題。咁你知道咩㗎啦？呢啲因為唔係講書，每人講一次嘛，即係順打一條嘅啫。好，咁跟住繼續落去啦，係即係跳住落啦嚇，好似係3。身體檢查，又要再打個字。係喎，我識打倉頡咧，其實古老嘅人，而家現代人唔打倉頡㗎。你知道差唔多。好啦，嗱，我哋有好多唔同嘅方法去診斷個病人嘅嘛，係咪？咁例如可能有呢個叩診啦，另外可能一個深層嘅觸診啦，應該圖片有講㗎。有又睇一次啦，percussion啦，大家都應該知啦嚇，係嘛？又有 auscultation 啦，係咪？即係攞個聽診嚟聽啦嚇。咦，佢冇咗，唔緊要。仲有個深層觸診㗎嘛，係咪？觸診即係你摸佢嘅。咁好啦，咁我想問下大家，頭先所講嘅即係咁多種唔同嘅診斷方式，舉個例子咧，叩診同埋觸診個手法係點㗎？或者應用場景係點啊？觸診先啦，個應用場景係點㗎？即係你摸下個病人啦，係咪？做乜摸佢啫？點解唔摸佢先？你話答到我。例如摸下啲咩先？算唔算係？嗱，個深層觸診咁計啦，我哋咪想摸有冇，即係佢話我肚痛啊，阿 Sir，點肚痛法咁摸下個肚啦？咦，發覺裏邊原來呢個人去廁冇好多人冇去廁所喎，咁你摸到啲咩？即係個肚有啲嘢啊，又或者可能個肝有事，咁你檢查嘅時候摸到個肝脹大咗，係咪啊？咁好啦，另外咁頭先講呢個叩診又係幾時用嘅咧？變咗 inspection palpation 呢個觸診啦，你可以淺層可以深層啦。
逐層啊呢啲應該要識啦，構層好似厚啲嘅。少少嘅啫，就係後一版嘅啫。好啦，咁構層係做咩㗎？例如檢查個肺啦，咁樣啊嘛，係咪咁啊？仲有喎，嗰個拳頭揼佢都係喎，係嘛？好，咁啊嗱，咁除咗呢兩個咁，仲有冇啲咩咧？差唔多啦，即係其實好多有幾種啦。咁我就今日重點講呢兩樣嘢先啦。OK， 好，咁跟住想問個問題啦，做唔做咧？我想試下一個觸診，當你哋自己隔住隔離嗰個傾啦。一個扮病人好，一個扮護士，其實都係護士咧，大家都好啦。咁用 PQRST 問一個問題，問下隔離嗰個人。問啊？喂，我咁你問我都算，個個都咁快。哎呀，我肚痛啊！咁點啊 ？P 係咩啊？問我啊！我病人嚟嘅，哇好痛啊，肚啊！阿 Sir 阿姑娘好痛啊，點啊？咩啊？食咗啲乜嘢？係咪有冇即係破腹係咪？好，跟住咧。肚邊個位？啊點樣痛法係嗱？即係個肚咧痛咧就即係陰好痛咁咯，陰痛咁咯嚇。個程度係嘛？個程度都幾辛苦㗎，10分都去到6分咁啦。痛咗幾耐㗎？琴日食完個打邊爐到今朝都痛咯。點解 ？OK， 就好似留一樣嘢。我啲咩？阿 Vision 講咗都係時間講咗。好，咁啊就咁啦。好，跟住第一個嗱，我而家做個動作俾大家睇，你話俾我聽，我呢個構診通常係檢查咩部位啊？點啊？當然冇咗個人喺度爭啲，揾個人瞓喺度幫你做。通常檢查啲咩㗎？頭先個動作咩啊？肺係啦，檢查佢個肺。OK， 係咪？咁啊構診啦，好多時檢查個肺咯。好，跟住仲有冇咧？我想講嘅。我嚴重程度講咗啦 ，Vision 講咗啦 ，quality 講咗嘅，得好嘢。好，心仲有深層觸診啦，咁頭先都講咗啦，你係真係撳落去摸下佢個肚，例如摸個肚啦嚇，有冇啲什麼 organ 啊，例如個 liver 腫咗啊、大咗啊，摸到嘅嚇。我以前唔知5、6年級嗰時試過肝炎，咁啊個醫生咧真係摸到，跟住我係痛嘅，摸到個急性肝炎。OK。咁如果係大便更加容易，大便嘅嘛。好，跟住得唔得？即係你見到啲重點嘅咯，係嘛 ？OK， 冇問題。咁我用交叉先。跟住咧第3課。好，第3課。呢課咧會比較快，咁咪講完就算啦。OK， 得。
因為啲課都唔使點影相。好啦，講下鬼上身啊！呢啲課其實唔使點影相，真係唔使點影相。我講下都要講噶嘛，即係冇理由話一課都即係冇人唔講噶嘛，係咪？即係好明顯啊，太明顯唔得嘅呢個世界俾人投訴。啊，點都要講下嘢，你要理解下。啊，仲有唔好意思咧，今日要8點先放學嘅，因為咧上次開會有個同事話見到即係另一班，即係未夠鐘就收隊嘅，跟住咧要寫報告。係啊，嗰個同事唔係我，係咯。係咯，總之就咁啦，你唔好講，冇咁多衰嘢，唔會發生嘅事。好啦，咁啊，各位同學咧就諗呢個精神病院啊裏邊咧，咁以前嚟講啲人覺得有冇見過啲病人話我俾鬼控制啊咁樣？咁俾鬼控制，咁佢真係鬼上身定係真係定係精神病咧？你覺得？你點樣去分先？我哋使唔使分先？我哋使分鬼上身定係真係精神病，令到佢覺得有鬼搞佢？識飛咪俾鬼上身。識飛，其實我哋唔使分嘅。sorry 啊，我哋唔使分嘅。我哋責任唔係分佢鬼係咪鬼上身。不過如果你有興趣，咪自己諗下啦。咁我哋只係需要睇下佢嘅症狀嘅啫，得唔得？如果佢係有話俾鬼附身，跟住佢又講到啲嘢出嚟，例如佢聽到有把鬼嘅聲音，或者佢見到隻鬼捉住佢，咩都好，跟住佢喐唔到，咁你覺得佢係鬼上身啦，定係精神病咧？咁我自己覺得係精神病嘅啫，嗱，因為我哋精神科護士嚟嘅，就唔係啲咩驅鬼咁嗰啲，所以我哋唔會理佢係唔係鬼上身嘅，記住。好啦，不過咧，可能以前嚟講啲人就當你公元前原始時代咁，呢啲可能鬼上身啦，咩都好啦，又即係唔知咩怪力亂神嘅嘢啦嚇。咁如果病房有啲咁嘅人，屋企人就話喂，佢鬼上身喎咁樣，可唔可以揾個法師嚟搞搞佢啊咁樣，或者揾個牧師嚟處理下咁樣，你會唔會俾啊？嗱，我自己咧就會咧 refer 佢去醫院嘅啲宗教嘅部門，例如院牧，係啦。咁如果佢話揾個法師嚟唔知點樣，咁我咪當佢經過佢嘅同意之後，咪當佢探病咯，係咪啊？咁都係探病得嚟，唔好搞咁多複雜嘢，OK？你可以探下病嘅啫，OK？我唔會俾佢搞咁多唔知咩整一頓嗰啲，OK？得唔得？OK？好啦，因為咧原始社會嘅都對現代都有影響嘅，相信嚇，咁所以。可能都會有啲人覺得係有鬼附嘅，都唔奇嘅。啊，好啦，咁啊，跟住歷史嗰方面咧，咁我就唔多講啦。我哋直接跳去條問題嗰度。好，純屬呢個興趣嘅啫。純屬興趣。係純屬興趣，嗜好，傾下偈。就話俾我聽，答案係乜嘢？咁俾面影相，即係純屬嗜好嗰種。啊，會可以，你可以 download 到㗎，呢啲叫 PowerPoint OK。不過要做到做戲做全套嘅，即係每一課都有啲題目，唔好咁過分。好啦，咁我答案好明顯啦，就係 C 啦，係嘛？好明顯啊，真係。係嘛？好明顯。係嘛？係咯，好明顯。係咯。收到你。即係希臘羅馬時期，即係我哋精神病呢個歷史啊發展可以追溯到呢個時期。我哋好即係成日都講咩四液體理論係咪？四液體理論
嗰個叫咩希波克拉底斯 Hippocrates， 唔好鬼你中文，唔好播英文。好啦，咁啊講完啦，呢個好快。第四題話呢個緊要，一陣間先睇啦。我係第四。好，未簽名嗰啲唔使擔心，一陣間俾你再簽過，放心。好啦，咁啊問下大家，有冇同啲好鬼麻煩嘅病人傾過偈啊？咁啊，傾過你好敏嘅，成日都覺得呢個人，喂，你都唔知你自己發生緊啲咩事，係咪？你都唔知你自己咩問題，係咪？成日咁講嘅，喂，你擺明就係咩？你自己唔知嘅咩？我哋講緊呢樣嘢，其實係你會，如果你係用一個即係精神科醫學嘅角度嚟睇啦嚇，或者治療性溝通嘅理論去睇啦，其實你以一個乜嘢框架去評估一個病人？頭先，即係我知道你係個問題，但係你唔知喎。咁呢個你用一個咩框架去評估個病人？有冇印象啊？冇印象，咁恐怖。嗰個咩 window 啊？次次係咁嘅，我個人比較心急，明明都差唔多到啦。OK，嗱，我哋成日都咁樣話啲病人啊，或者人哋話我啊嚇，咁喂，我知即係你有呢個問題嘅，或者你有呢樣嘢呢個狀況咁樣，呢個特質咁樣咧，但係你唔知嘅咩咁樣，咁呢個係好咁啊，我彈翻出去先。